你公司嗰啲客人咩名？但係每次聽到唔知叫分賬單咯，第二啲欄寫咯。或者你第二日去攞藥，第二日翻去攞藥。前面咧，最前呢個好似係去曬太陽。晒喎，喂呢度啦呢度啦。呢度啦，呢度。我呢度呢度睇完天台啊嘛。開咗個俾你啊！都唔夠因為我呢個白衫好耐嘅，但係都好新淨。哇！你好貴啊！好着嗱，哦喺嗰度就得啦，唔使。就呢度就咁係嘛？後邊咧，好中意見啊！買而家啲好熱啊嘛，炒啊！發晒啦！呢個茶四嘅，都耍隻間嘅。出做嘅時間短嘅。而家隔離啊！呢個可能係疫情啫。睇下佢有即係佢差尾打殘佢又點樣知會大致上點。咁你自己睇。我哋佢點樣睡覺啦嘛？9分鐘咯，9分鐘。咁啊係啊，但係有得揀你梗係揀。最主要咪係佢又要揀揀得嚟點做？私人你你唔好揀啊！我已經擺咗個位俾佢。哎呀，唔抽得到。佢唔抽嗰時咧，人哋已經抽齊。所以唔係要幫我，所以有好多。都冇人喺嗰度。咁大嘅呢度光。係啊，3個字啊！大咗咧，就成10年我好中意食今日都係。你哋知唔知啊？我就係中意食。
反攻的。哇，我没想到，
要揸咗嚟。啦，人踩下先。未夠位置，個個你好舒服啦。關仔，前轉啦，你俾埋咗3000嗰個，我要7月5號，你7月1號飛啦，但係早一陣又唔太陽，你3號先星期
我嗰日前咗網，我諗你啊，係啊，大件事嘅，呢個網係上網真係出下，佢搞咗落買，有啊，網上買，機嚟㗎，唔知即係要機需要咩？知其實而家咁新嘅有時睇嗰啲圖咧，你識睇周圍環境會清楚啲。嗰日睇完咗翻嚟之後，如果就係想瞓靚佢咧，你要跟住我哋一定要斜嗰邊，呢個單視。於是我就覺得喺擺度我要睇落去，我覺得呢個係太過，轉咗彎咗。呢個佢好複雜㗎，所以我都唔就係啊，有拉能。呢個地圖你睇到，咦？我揀得我揀得佢哋，佢哋主動得啦，我覺得呢個好快。已經食咗打機度啦，之後嚟咗魚盒外賣。呢架車又搞，今日跟住個停車啦，跟住擺咗插片。好 OK 喎，我覺得下邊可能不同嘅人對抄牌跟住都會點解要抄佢牌？放過你個而家你擺上買咁，應該有。上正先有意思嘅。有就係要乜嘢，即係講你。
翻出去。啊！唔係喎，慢慢等。但我哋翻到咧嘅，直接上出翻啲。買嗰條酒，平時我哋都食唔唔係喎，打嚟就佢都唔做。佢落去唔跟小弟行咁嚟講，知啊，佢落唔跟住行，我都係咁諗。以前啱嘅，啱啱做咗。你負責啊！